到第二題咯喎，咁而家就講緊啦，喺 T 年嘅時候咧，一個城市嘅人口 P 咁啊以 million 為單位嘅，就可以用 P 等於8減2.1除 square root of T 加4嚟模擬翻啦。咁另外有個環境嘅報告都講啦，就係講緊咧當我哋個人口係 P million 嘅時候咧，二氧化碳嘅濃度可以用 C 等於2嘅 P 次嚟計算。咁要大家揾翻咧，就係當 T 等於5嘅時候，二氧化碳濃度嘅變率係幾多？咁即係其實我哋嘅目標咧就係 dCdt when T 等於5嘅。咁我哋可以點樣諗咧？就係將呢個 dCdt 拆開佢咯，就變咗做為 dCdP 乘翻 dPdt 咁樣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有兩條公式，第一條咧就係 C 等於2嘅 P 次，咁我哋可以 d 咗佢啦，就會有 dCdP 咧就叫做係2嘅 P 次 ln 2啦。咁另外另一條公式就係 P 等於8減2.1除翻 square root of T 加4。咁所以其實你將佢叫做係8減2.1除翻 T 加4嘅1/2次嘅話咧，咁你會有 dPdt 咧就叫做係咁啊負啦，跟住咧就 high d low，咁所以就2.1再乘翻1/2，咁啊 T 加4嘅負1/2次 high d low 再減 low d high， 咁所以咧 low d high 咧就應該係0咗嘅，跟住就 over 翻 low low 啦，咁就係 T 加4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可以順勢啦，不如咧將個呢個嘅 T 咧代埋做5，咁你咁樣撳機咯喎，咁你就會有係2.1乘1/2再乘翻9嘅負1/2次，再除翻咧括弧5加4啦。咁所以嘅呢個數咧應該就會係7/180嚟嘅。咁喺呢度你計到個7/180嘅話咧，咁其實左邊你都可以代嘅喎。咁就係講緊啦，代翻個 T 係5嘅時候，咁個 P 值係幾多咧？係咪先？咁所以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要計一計幾樣嘢嘅，就係咧 when T 等於5嘅時候咧，我哋個 P 咧就其實係叫做係8減2.1除開方9嘅。咁所以你會計到啦，就係7.3嚟嘅。咁所以 dCdP when P 等於7.3咧，就會係2嘅7.3次 ln 2啦。咁你咁樣撳機 ，OK。咁又或者甚至乎咧，你最後先一次過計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嘅 dCdt when T 等於5咧，其實就會係呢一個嘅2嘅7.3次 ln 2，再乘翻7/180啦。咁你咁樣撳機。咁你最後應該會計到就係4.2479個 unit per year 啦，就係咁。咁呢個就係第二題嘅做法。